好，我係黑雪花。大家好，我係小肉鬼狗。OK， 我係黑雪花，仲入去。哦，快啲快啲！我哋今日就嚟玩一個不要嘈醒奶奶嘅遊戲。肉鬼狗，快啲啊！哦，好啊，你唔好理佢哋。啊，點啊？過嚟啊！哦my！快啲走！過嚟，我哋。你頂啊！你嚟啊 OK， 你去呢度啦，你咁呢度。Yes， 我哋成功入咗嚟啊！終於。我講英文嘅嚇，我講英文。嚇！但我聽唔明英文。So, do you want the snacks back to the bed to make sure to be safe? 係啦，記得叫我做雪花，唔好叫我真名啊。Okay, we'll give you goodbye. This is the hospital. Let's 今次我哋要去揾零食，但我哋去醫院裏面揾零食有啲太不道德啦嘛。阿嫲嫲就嚟醒啦，快啲啊！你大家。快啲埋！大家快啲匿埋！阿肉桂狗快啲匿埋！ Grandma's awake, guys. 阿嫲嫲唔會發現我哋咩？我可以起到旋轉。哇！阿肉桂狗你真係夠大膽喎。OK， 趁佢走嘅時候。快走！我覺得我哋今次嘅進度好快，我哋應該好快就成功。OK。我感覺嫲嫲就嚟要醒嚟啦，快啲！拎埋走呢個，匿埋。肉桂狗，你要唔要匿埋？肉桂狗唔好再出去啦，嫲嫲就嚟要醒啦。哦，你喺隔離嗰張牀。好。我仲可以唱，晏啲先喎，等去下一個。哇！快啲匿埋！我嫲嫲發癲啦。OK， 我要出去啦。嗰度仲有喎。你細聲啲啊！嚇？呢個細聲啲㗎？我已經好細聲咯喎。嫲嫲嗰度都有啲零食。小心啲啊！就嚟醒啦！小心！我匿埋咗。我醒啦！哦，太好啦！繼續。我想揀嗰啲咧挑戰最難嘅，其實。呢個今次係媽媽喎。唔係媽媽都係 grandma。但係佢嗰個紙上面寫住媽媽。好搞笑，作者寫錯字。快啲匿埋咗！快啲啊！肉桂狗！哇！
出嚟。我走咗咩？OK， 走咗。揾形石。我應該 hamburger。肉桂狗，小肉桂狗，小肉桂狗。媽媽就了醒啦，小心啲。I'm just 我唔知俾佢搞掂咗。我哋匿埋喺度，我閂門。你救我一個。我閂咗門。我哋今次用乜嘢？多謝我哋咁大廳，我哋。Oh my god！ 好尷尬。有啲事，有啲似俾電嘅聲。Let's make sure. Guys, look at this. 走 ，OK， 走，我哋大家走，唔使理阿嫲。快啲 ！OK， 我匿咗入面，到你出去揾嘢啦。I'm gonna grab some snacks first. 我哋去揾嘢食啊！快啲！到時我哋咁大廳嗰度，跟住我哋去搞困難模式啊！我覺得困難模式一定好有趣。我就想問，其實點解醫院入面會有零食？哇！肉桂狗有冇俾人捉啊？冇啊！我見到肉桂狗啦。Hello。I see you. I see you. 你閂門做咩啊？肉桂狗嚇！你閂門做咩？ Okay, let's go get more stuff first. 我哋就揸一個咋，拎埋。我揾到啦。OK。最後呢段時間，我趴喺零食床上面跳舞。我喺佢面前。一啖漢堡包，一啖薯片，一啖嘢飲，一啖水。大廳，我哋揀困難。We're gonna go back to the lobby and we're gonna try difficulty. 你可以揀中等都得㗎。困難咯，我想要試下困難先。Oh my god！ 哎，過嚟啊！嘅。快啲嗰度。入嚟啊！3、2、1，入嚟。我入咗啦！你好似明星啊！一直俾人哋搶住入。We're gonna try difficulty is hard, so we're going to first with my friend 小鼠鼠。呢個名咧又叫小鼠鼠啦，我哋而家玩嘅咧。你叫翻做我叫雪花，或者叫黑雪花都得，或者叫我鼠。小鼠鼠，我哋揾到啲嘢食啊 ！OK。我而家一陣間讀俾翻佢睇咯。我哋嘅心咯。點錯？死咗啊！哇！ No！ 死啦！太難啦！你有冇死到啊？我冇死到，呢床下面。阿肉桂狗死咗啦！我要去翻 lobby 啊！大家，肉桂狗死咗啦！我要替佢咧，我要替佢接承佢嘅意志。入翻嚟啊！有個 impossible mode 進來。
咁啊，unstoppable organs。好好玩，呢個好難嘅，更加難過啱啱啊！你快啲過翻嚟啦我揾唔到喎。 ！Possible， 你咁離開啊！嚇，離開？離開遊戲，跟住再加翻我嗰度。希望咧有一個好難嘅咧。Oh my god! I can only buy this one for 15 cents when I get by. Okay, we got it. 小鼠鼠，快啲過嚟啦 OK， 過嚟啦。誒， Perfect. 快啲 ，yes。誒，呢邊啊？ Okay, we're impossible. 今次難度不可能，我哋通唔通得過啊？大家覺得？我哋可以嘅，加油努力。加油努力，輸咗。冇人食你。係。哎呀！哦，太難啦呢個，我都未開始揾阿嫲已經醒咗啦。點乜事啊？之後我見到係點入嚟嘅？阿嫲可以去參加馬拉松啊！阿嫲可以參加馬拉松啊 ！Oh my gosh！ 哇！我再你咁 play again， 你咁 play again。play again 係咩？你俾阿嫲打死先。OK， 我而家試下俾阿嫲打死啦。我哋要直接俾人打死。我都要瞓覺啊爸，我都要瞓覺。我想試下俾阿嫲打死會點？你攞個食物，你攞個 hamburger， 跟住會嘈醒佢嘅。係咩？你攞 hamburger 喺你隔離。呢度啊係。真係喎！哦！再次開始。OK。好搞笑啊！呢個嘛。我覺得阿嫲咧，佢可以參加馬拉松啊，佢可以參加奧運會啦，佢參加一定會有金獎，一定會有金牌。阿嫲信我。He can run so fast。佢跑得咁鬼快。匿埋咗，匿埋咗啊！醒啦！大佬。恐怖啊！頭先尖叫啦我。誒，好似冇事喎，係咪冇事咧？冇事啊？有事？冇事？有事？順手關門啊！哎呀！阿嫲太快啦，阿嫲仲棘住啊！阿嫲棘住咗鼻啦。OK， 好零食，好零食。嚇死我！揾啲近嘅。死我啊！揾啲近嘅，揾啲廁所嘅。我揾個廁所上面嘅廁所窿，嗰個人想執好核突。我匿埋咗。快啲！我哋開始玩櫃門啦！轉一轉。Hello。我成日都俾阿嫲打死。我要開始去玩門。I always kick the grandma always hit me first。阿嫲上嚟打我啊！阿嫲唔好咁快醒，阿嫲千祈唔好咁快醒。你醒咗未？就嚟揸啲。匿埋咗，好難啊！呢個真係充30個零食太難咯。30個零食。係，跟住阿嫲仲要咧係攞金牌嘅，跟住阿嫲咧跑步仲要攞金牌，跟住阿嫲仲有特別咧中意醒住嘅。
唔好講粗口。突然間咧近距離睇我嘅面好搞笑，真係有啲搞笑。我其實去揾零食啦，揾廁所嘅零食。我而家仲喺度搞緊。咁鬼快又醒咗嘅。係咯。我頭先就嚟要打開啊！嚇死人啊！真係俾佢真係。嗯。哇！阿嫲頭先嗰飛過乜嘢㗎？阿嫲㗎？阿嫲嚟㗎。阿嫲嚟做咩？誒瞓覺瞓覺。我整緊 YouTube 打㗎。你 OK。幫我拎住先，我要整 YouTube 啊。嗯。你點樣可以加啲字體㗎？咪就撳加字嗰度咯。我俾佢加字。你撳編劇，跟住然後咧下面就有咧嗰啲字啊，俾你加字嗰啲字體，跟住然後你撳咗入去就得。我再準備一個先。哦，阿嫲即刻醒啦！哇！上床度啊就。阿嫲除鞋上床啦！咦？污糟邋遢啊佢！揾零食揾零食。已俾阿嫲搞到發癲。發癲啊！佢發癲啊！佢發癲啊！我匿埋咗，我匿埋咗，你咩事啊？我死咗啦！我死 ！Oh my gosh！再嚟一次啦！你俾阿嫲殺死咗，你俾阿嫲殺死，我望住你喺邊，你俾阿嫲殺死佢啦！我試下，我先俾佢食咗，我先擺咗個餅乾。我俾你睇下，我而家做咩？我而家咁樣啦。嗯。跟住我撳下一步啦，係咪撳下一步啊？嗯。撳咗下一步跟住咧？下一步？呢度有下一步咩？唔喺呢度啊！我要撳咩啊？跟住然後你要上載個影片啊？係，我有個啲字體啊！你啱啱有隻大家好嗰啲啊嘛？嗯。你點樣撳㗎？哇！你呢度唔係編劇嘅地方喎，要自己編劇就自己一個一個字寫上去㗎。嚇？係啊。O K。點樣編劇？即係咁樣？嗯。等陣啊！你撳一下正音碼。我哋下一部影片再見啦，拜。